咁啊，呢度舉個例子啦。咁以 BC 省為例啦，假如咧你去年嘅收入咧有8萬蚊啦，咁又預計今年嘅收入咧有8萬蚊啦。咁因為去年你有8萬蚊啦，咁當你之前冇其他投放空間嘅話啦，咁你大概嘅 RRSP 投放空間咧就有14,400蚊咁樣啦。又如果咧，好似我頭先講咁，你返工嗰度咧都會同你做一個嘅 contribution，咁啊，當你同僱主加埋咧 total 係供6%啦，咁差唔多咧你就用咗4,800蚊嘅 RRSP 投放空間啦，咁餘下嘅9,600蚊咧，你就可以放喺一個咧 individual 嘅 RRSP 裏邊嘅喎，咁即係話咧，當你咧用盡晒呢14,400蚊咧，放喺呢啲嘅 register retirement saving plan 裏面嘅時候啦，咁你咧嘅稅咧本來咧要俾成14,000蚊嘅，就咧可以降低到咧去到9,600蚊啦。咁即係話將你嘅平均稅率咧由24%降低到咧差唔多咧18-9%嘅喎。咁樣一來一回咧，你就慳咗4,200蚊㗎啦。又如果啦，你又利用埋 FHSA 啦，投放8,000蚊，咁你要交嘅稅咧，仲降低到7,600蚊。咁由14,000蚊減到7,600蚊，你都慳咗成6,500蚊稅㗎咯。咁如果呢6,500蚊作為退稅退翻俾你之後咧，咁你咧就可以利用呢一筆錢，又重新響下一年咧投放喺你嘅 RRSP 啊，同埋你嘅 FHSA 裏邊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個重點係咧，你要早啲去 plan，因為你早啲去 plan 咧，你先知道自己咧夠唔夠咁嘅 cash flow 啦，你需要預留幾多 budget 啦，去做呢啲嘅投放，幫你自己去減稅嘅。